Hello，各位同學仔，大家好啊！咁樣咧，簡單講一講先，因為其實頭先之前大家已經學咗七式嘅動作啦。咁我哋學咗基礎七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再做嘅咧就係點樣學進階啦。咁我而家會示範進階嘅，就唔係教學。咁我純粹係示範嗰七式俾大家睇。第一式就係我哋上棍嘅進階，上棍咗之後，我哋就會連續上棍，成功。成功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舉高，舉高嘅進階就係先來先去，好，然後將個手擺喺後邊，哇，咁啊變成洗頭噶咯噃，好，洗完頭之後繼續加速，好，跟住之後我哋會做過腳，咁過腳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需要啦，咁我哋真係要練習平衡啦，然後盪來盪去，或者揾張凳喺前面踩上去都得嘅，係啦，然後我哋就會將個左係啦，拱去左邊，拱過嚟嘅，做成一個回圈嘅動作啦。係啦，呢個中間咧仲有少少距離嘅。係啦，我哋進階就係過腳，不過要學咗某個動作先嘅最好就。好，然後我哋再做啦，行過去右手邊，前一就係我哋嘅假點水翹圈啦。係啦，跟住反翻出嚟，係啦，行過右手邊前一。嗱，當我哋成功做咗咧，就變咗呢個係我當係假嘅點水嚟嘅。我哋平時做真嘅點水就係兜過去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成功做咗真點水之後咧，或者未做到啦，係啦，咁我哋就做假嗰個先，係啦，假嘅，然後成功入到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會有三個選擇啦。最基本嘅就係左手右手舉高啦，1、2、3放手，捉翻，係啦，咁就成功攞翻噶啦。咁我哋嚟咯喎，最緊要捉實條繩得噶啦，捉實嗰邊條繩咯，放手嘅時候咧，捉翻條繩攞翻先，唔使佢靚唔靚嘅，最重要唔係要靚，最緊要係做到唔失手得噶啦。哇，係啦，做到靚咧係要遲啲下一步嘅，係啦，然後再嚟咯噃，再做就係十字架，係啦，十字架轉，係啦，咁呢個我就要之後詳細教學再講啦，因為招式眾多，咁我哋咧就唔多講啦。呢個就係彈床，係啦，咁我哋就係學前一之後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進階嘅花式啦。咁完咗之後咧，我哋頭先有講嘅另一招就係大回環啦，揈。一揈咗好大力嘅時候，再揈大啲，好似盪千秋咁樣咧。哇！揈一個圈俾佢大力少少咧，咁其實兩隻手一揈嘅時候一反一反咧，咁其實咧成個零就變咗大回環嘅啦。咁大回環嘅招式嘅進階係咩咧？就係神龍擺尾啦。當我哋揈再揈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咁樣揈來揈去。咁呢個招式咧又係慢慢練得噶啦。最緊要識咗最基本嘅大回環就可以啦。然後我哋再嚟個進階咯噃，好，跟住咧係啦，最後一招啦已經，然後就我哋嘅收招，右手兜，左手舉，係啦，咁我哋收招咧其實都有進階嘅，咁其實有坊間有啲唔同啦，咁呢招咧係傳統少少咧，叫金蟬脫殼啦，咁我通常會叫佢做前一後三嘅，就前一向前兜一下，又係正前方啦，前一跟住行兜喺出邊，後三一打自己三下，咁一掹出嚟咧就會成功，呼！就掹到出嚟噶啦，同我哋最基礎嘅收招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嗱咁今日咧講住咁多先，咁大家知道咧學完七招之後咧就會有唔同嘅進階咧，咁你哋之後學嘅時候咧就會學得快好多噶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